佢個哲學就係其實就係經驗。咩所謂經驗就係喺舞台上喺呢個擂台上得翻嚟嘅經驗啊。點嘅動作係點樣控制人？點嘅時間去先克制人？即係冚唪唥係唔同咯。佢啲比較係真實社會真實性嘅嘢比較多啲。可能大家都係練武啦，我哋講嘢啊，亦都係唔轉彎噶啦，即係好簡單，會好明，即係一句就一句，兩句就兩句，係就係，唔係又唔係。曾經我都俾佢鬧過一次㗎，佢係誤會啫嘛，佢得啦，你哋跟住我啦，我哦咁啊。佢自己導演嗰部叫做《猛龍過江》，翻嚟開工揾唔到我哋跟住韓師傅就去咗越南啊，應該係去咗越南。咁啊，然後之後好嬲佢。有一次我就喺越南翻嚟，喺佢個寫字樓撞到，就俾佢鬧到一塌糊塗。我都 O 咗嘴啊！我話你有講啫，你冇講幾多月幾時幾日啊嘛？咁佢就話：你哋唔係嘉禾嘅咩？我話我哋唔係嘉禾嘅合約舞獅啊，我哋係散工嚟㗎。佢以後聽清楚，以後呢3個人一定要喺度。佢兩個好夾嘅兄弟，一個就出手度架，度得個位置好準嘅，尺數好準。佢哋清楚睇李小龍嘅手嘅長短、腳嘅長短。你用盡嘅力去到幾多就爭半寸位，佢就度嗰半寸位俾啲下把打。咁啊下把打咧，盡情發揮都唔怕㗎，因為佢踢盡晒，唔會真正踢到你嘅人。因為真正俾阿李小龍踢到咧，你就真係要累低要內傷㗎啦。細個就喺片場，所以就唔係淨係識打嘅李小龍，人哋識演技，人哋有電影嘅知識，所以由細到大修練翻嚟嘅嚇。